覺得佢講嘅嘢好準確嘅。之前你啲朋友用咧，就好反映到佢哋喎。係啊，即係譬如佢想轉工咁，呢個諗法嚟嘅啫，但係佢直接出叫佢真係揾個新工咁樣咯，真係都幾特別嘅。咁今次亦都咧，你就再加埋有2個音樂。點解你會想加音樂嘅咧？我上次聽過，我覺得個感覺幾好咯。哦，即係喺我哋現場播咗嗰啲真係有音樂聲出嚟，你感覺幾好，所以就決定加一個。係啦。係喎，Sophia 要訪問下你咧，用咗一段時間分析版，覺得點樣啊？幾好玩嘅。好好玩，點好玩法啊？我覺得佢講嘅嘢好準確嘅。出到啲咩信息出嚟咧？點解覺得咁準咧？佢出嘅信息，我會即係雖然有好多嘢佢未必有同我講嘅，但係我知道嗰啲信息係佢內心或者潛意識嘅嘢未解決到嘅嘢咯。即係我會知道係。咁之前你啲朋友用咧，就好反映到佢哋喎。係啊。即係譬如佢想轉工咁，呢個諗法嚟嘅啫，但係佢直接出叫佢真係揾個新工咁樣咯，真係都幾特別嘅。咁同埋有個朋友話飲酒。哦，係啊，佢可能平時都有，我唔係知佢飲得多與少啦，但係佢真係叫佢飲少啲酒。跟住咧，亦都話有一次就叫你去 shopping 啦。係啊。跟住你當日就真係有個好機緣嘅巧合買咗啲嘢。就買咗一啲我好想買嘅嘢，好想買好耐嘅嘢。我都好似可以預測到好多嘢咁樣喎。係啊，所以好特別，幾好玩。咁我有個朋友咧就做咗個咧分析，跟住其中有一句咧就係 You can get married 喎，即係話佢可以結婚喎。跟住咧，佢最近就有咗個新女朋友。即係好多呢啲好得意嘅嘢，好似預示到。所以我話好 amazing。係啊，其實呢樣嘢咧，我發覺咧係佢測到之後啦，咁佢而打開咗佢自己，咁咧可能性就會出現啦。哦，都係嘅，係咪？唔係咁你測到之後，佢會幫你調整啊嘛。咁你可能調整咗個頻率之後，你嘅嘢咪會唔同咗咯。咁我有一次又試過幫人哋做，就知道佢要賣樓啦。係啦，係一個陌生人喎，完全係咯，即係可以係測到好多呢啲信息而幫我哋做調和喎。係啊，係啊，好特別。係啊，除咗 Answer Matrix 之外，你仲好多時會用邊啲啊？Determine Focus 啊。Transformation 嗰啲都好好嘅，我覺得。有冇發覺係佢唔同嘅項目係出唔同嘅信息咧？當然係啦。當然係啦，但係有好多信息可能連你自己都未必會知嘅，即係你可能要睇多幾次，或者你要諗下，先會知道咯。係啦，跟住咧，我哋上一次有活動嘅時候咧，有位朋友就教咗我哋一個絕招喎，你試下分享下。佢話咧，你將你分析到嗰啲信息咧，就擺入去 DeepSeek 嗰度再問，咁佢就可以總括。我未試過，但係佢就話可以總括一個，即係佢咁多信息，咁有一個總結，咁話俾你聽咯。係啦。咁今次咧，你就專程拎部 Time for Home 嚟咧，咁啊再加啲程式喎。係啊。咁你今次係加咩程式啊？今次加呢個業力。業力圓滿。係啊。其實你點樣解讀業力呢2個字咧？點樣解讀啊？我諗係以前帶落嚟嘅一啲嘢，令到你可能未必可以做到自己，即係可能有少少阻礙啊，或者咩咁樣。有時我會簡單啲講咧，就係啲我哋以往嘅習氣啊、習慣啊咁樣。咁今次亦都咧，你就再加埋有2個音樂。點解你會想加音樂嘅咧？我上次聽過，我覺得個感覺幾好咯。哦，即係喺我哋現場播咗嗰啲真係有音樂聲出嚟，你感覺幾好，所以就決定加一個。係啦。好，當你聽完嗰啲音樂再分享下。好，Thank you。